嚟 Sports Store 面睇啦。喂 ，Iris， 你準備好未？我未準備好，有有啲咩挑戰都要，想俾啲你未準備好都要嚟㗎啦！預備1、2、3，接波！接波，咁我拋埋俾教練先。好啦，介紹一下我哋今日嘅嘉賓咧，就係中國香港閃避球，不過佢冇閃到㗎，喺度接住我哋拋俾佢嘅球啊！青少年代表隊嘅總教練啊，就係論子瑜嘅。Hello，論教練你好，係啦。咁啊，今日我哋講呢個閃避球啦。其實咧，即係閃避球，我覺得喺近年嚟講啦，香港都真係多咗好多人玩喎。真正閃避球喺香港推廣其實有幾多年咧？真正喺香港閃避球嘅推廣，其實我哋自2008年咧，就我哋香港閃避球總會就成立啦，咁就 keep 住去做，keep 住去做。咁去到我自己入職咧，就2019年嘅。咁我因為自己都喺香港讀書啦，咁即係 local 個派，我哋咁樣講 ，OK。咁所以咧就開始去發展即係本地嘅閃避球工作。咁啊特別係專注喺啲中小學校。咁所以就係我哋去到2025年啦 ，OK， 就啱啱攞到一個好歷史性嘅佳績，咁就喺世青賽咧拎到一個3金嘅成績咁樣。教練自己以前係咪都有打開閃避球啊？係咁當然啦 ，OK， 我自己都係紅褲仔出身啊，係嘛 ，OK， 即係自己都係運動員。咁而家其實都係一個運動員嚟嘅。咁我都由2016年開始，咁我代表香港咧就參加呢一個世錦賽，係啦，咁然後都 keep 住而家打緊嚇。咁同時間就因為閃避球都係一個新興運動啊嘛，即係好難話會有啲即係前輩級嘅人物咁啊去傳承落去，咁啊唯有咁我哋自己都雖然都係後生係啦，都雖然都經驗唔係話好多，知嘅明嘅睇得出嘅，唔係大家都後生呢度，大家都後生咁就去嘗試傳授多啲經驗俾我哋嘅後輩咯。係，咁但係你當年咧係點樣接觸閃避球嘅咧？即係一定唔會係有人玩開玩咗好耐，你睇過咁跟住去我想試下接觸㗎咯，因為你嗰時玩嘅時候應該都係好新㗎喎。冇錯，係啊，即係其實我咧原先咧係一個壁球嘅運動員嚟嘅，咁我自己喺香港打壁球 ，OK， 咁啊個人運動啦 ，OK，咁後面咧就其實主要接觸閃避球就應該係喺中4、中5嗰啲時間，咁就其實咧係純粹一班同學仔係冇目的咁樣去玩嘅，係啦，即係直情唔知嗰個叫閃避球嘅，係純粹大家玩下啦咁樣，跟住我掟你，你掟我，係啦 ，OK， 咁啊 keep 住玩下嘅時候咧，我哋體育老師咁楊 Sir 係啦，即係楊海文老師啦，咁因為我讀沙田循道衛理中學嘅，咁楊 Sir 咧佢就推薦咗個比賽俾我哋去玩咁就介紹，咦，咁你咁中意玩，不如出去試下睇下個世界啦，即係睇下香港其他玩閃避球人係點樣。咁嗰陣時我接觸咧，其實就係一個單球式嘅閃避球，咁就係用一個波有軌嘅傳嚟傳去。咁嗰陣時我都以為，咦，呢款嘅閃避球就係真正嘅閃避球啦。OK， 去到我自己咧讀大專嗰段時間啦，有機會咧接觸到而家香港閃避球總會做嘅嗰個香港閃避球聯賽，咁接觸之下，原來先發現我哋而家手上呢粒波咧係用6粒波去打嘅呢個閃避球，係啦，咁然後亦都係一個海綿，係啦，即係非常之腍㗎啦。OK， 咁原來呢種嘅玩法咧先係國際式嘅閃避球，咁就自此之後咧就再開始喺呢一個閃避球上邊發展。我想話咧，即係單軌式嘅閃避球咧，即係意思好似一條路軌嘅單球式，單球式一個波嘅意思。單軌式，我成日諗住一個咁，跟住好似有條路線圖咁樣，咁只能夠直線去拋啊嘛。可唔可以形容多少少嗰個單球式係點樣？可以，其實嗰個單球式閃避球咧，我哋另一款講法咧就係一個日本式嘅閃避球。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我哋而家手上邊呢款嘅閃避球個玩法咧就係最原始嗰款，而家國際最主流嗰款啦。咁點解會有個單球式咧？就係講緊大概20世紀嘅時候，咁有一個即係喺日本留美嘅學生，即係喺美國讀書嘅，咁啊將閃避球好玩啊嘛，帶翻去日本。咁帶咗去日本之後咧，咁就更改而成，就由6粒波變做1粒波，咁然後將佢嘅規則亦都即係改變一下。咁大家都知可能日本嗰個民族個即係佢民族性比較係團結講求要即係一致行動。咁所以嗰種玩法咧，其實就係話一個波，咁大家一齊專心啦，咁又傳波 OK，咁佢哋亦都會有一啲即係陣法咁樣嘅嘢。咁我哋玩嘅呢一款咧，就其實係6個波互相對打，比較似係好似成日介紹係打 war game 咁樣，係啦，咁就即係隨時可以出波嘅，亦都可以有防守，亦都有講好多戰術配合嘅位置。作為教練啦，但係自己亦都係呢個運動員啦，有冇話自己中意邊個身份多啲啊？但係小朋友出去比賽，仲要去到加拿大咁遠啦，會唔會有少少辛苦或者覺得比較難處理咁樣？嗱，咁樣講辛苦個位咧，就係自己冇得落場，因為即係當然啦，即係青少年其實你話我哋去帶隊咧，全部都係義務性質，即係心甘情願。即係除咗我之外啦，咁我今次個身份就係總教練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有5位嘅教練。
係啦，咁其中有幾位係小學老師啦，有啲係總會嘅職員，有啲係全職嘅教練。OK， 咁全部都係自費嘅。咁另外亦都有即係旅行社嘅導遊啦，亦都有一啲家長義工陪同我哋一齊去。咁我哋即係相信喺教練嗰個層面上邊，我哋全部帶隊都係好想見到即係香港有一樣嘢係比世界走前好多嘅時候，然後我哋嘅小朋友又咁有才華喎，即係咁勤力去練波喎，咁自然係真係心甘情願，亦都好想帶佢哋去見識下呢個世界。咁同時間啦，即係辛苦嘅位咧就係自己冇得落場，有時睇到咧好激氣，係啊手痕㗎，咁都打唔中，咁都做唔到，咁啊想自己落場。不過整體嚟講都開心嘅，係 enjoy 嘅。係，可唔可以咧講下咧今次去到即係加拿大比賽咧個團隊啦？係啦，係咪全部都係好多都係同一間學校啊？定係佢哋玩咗夾咗幾多年嘅一個隊員嘅模式啊？好，咁我哋今次隊伍嘅組成咧，其實主要正如即係我哋啱啱所講，就好似喺一個校隊裏邊再選一啲精英出嚟，咁然後咧再集合呢個隊伍。咁我哋啦，雖然我哋今次呢一個我哋叫做港青嘅代表團啦，我哋大概係1-2年前左右咁啊開始去集訓。係啦，咁但係你話成個 program 咧，我哋咁樣講係2019年開始嘅。其實因為我哋個佈局就係話，咦都見到閃避球係有機會成為一個奧運啦、亞運項目啦，即係其實越嚟越興啊！就算喺香港以至去世界嘅層面上邊，咁我哋除咗大嘅，咁我哋大嘅即係國際成績都唔錯啦。即係我譬如男子、女子或者混合，我哋都有頭5嘅成績。即係世界上邊，咁然後見到其實閃避球有機會可能係一個成為主流項目嘅趨勢喎。咁青少年上邊其實係咪都可以諗多少少咧？即係等我哋可以即係一步先，咁啊步步先啦之後 ，OK。咁所以喺呢個位置上邊咧，我哋就喺選材上邊，我哋又先推動咗校隊去成立。咁因為學校其實個訓練個環境啊，或者訓練嗰個機會多好多，係啦冇錯。即係始終我哋閃避球話要出嚟集訓喺即係資源上邊又冇話好大，對於家庭上邊或者可能即係對於學校上面冇話太大幫助喎。咁所以其實如果學校可能本身佢哋開到個隊伍嘅時候咧，咁就變咗學生首先會有多啲嘅訓練機會，咁亦都令到我哋成個學界嘅 pool 咧嗰個水準好高。係啦 ，OK。咁呢個係我嘅觀察咧，就係即使可能今次我哋唔派港隊，我哋派一啲學校隊咧，其實都會攞到好好嘅成績。係啦，即係我哋香港嘅 level 係確實幾高嘅。係，咁我覺得呢一個嘅即係鋪排幾好喎。喺每間學校裏邊咧，就已經 form 咗一隊先，跟住喺裏邊一定再有更多嘅精英可以俾大家去選拔。冇錯，我見到其實咧今次嘅3個冠軍啦，係由 U12啦、U15啦同埋 U18咧都攞到冠軍嘅喎，真係非常之厲害，真係可能係喺學校嘅推廣係非常之好啦。咁我哋嚟緊下一節可以繼續同呢個教練傾多啲呢個閃避球嘅呢個規則啊，或者所有小朋友究竟係點樣可以參加，或者係可以多啲接觸呢個閃避球。我哋下節翻嚟再傾啊！係啊，你唔好閃咗佢啊，繼續留喺度啊嚇！歡迎繼續翻到嚟港台體壇1、2、3啦，主持人都係有 Iris 亦都有 VV 葉韻儀啦。咁身邊嘅嘉賓就係呢個中國香港閃避球青少年嘅代表隊總教練倫子瑜啦。咁倫 Sir，我哋不如再講下啦。其實今次世青賽啦，攞咗 U12、U15 同埋 U18 3個冠軍啦，會唔會係一個喜出望外成績？定係出賽之前我已經覺得哇，我哋啲細路好勁喎，應該係有機會可以攞晒3個冠軍。好勁啊！OK， 謙虛啲講咧，咁就確實意料之內嘅，係啦咁樣講，因為我哋其實喺做呢個青訓嘅時候咧，咁成日就好似考試咁啊嘛，自己做緊份卷，咁當然都望下人哋做成點啦。咁所以有時候我哋都會觀察其他即係可能地方，可能譬如加拿大啊、美國啊、英國啊，佢哋個青訓做成點樣咧？好多時候咧係冇乜嘢睇嘅，對於我哋嚟講，即係當然即係互相都有學習嘅地方啦。但係對於我哋即係睇法就係，咦，其實我哋嗰邊嗰個青訓系統，我哋嘅水平，我哋嗰個 structure 各樣咧都比較好喎，係啦，即係比較見到有啲成績喎。咁所以其實喺呢個位置上邊，我哋 U18啦、15啦、12啦，我哋攞到一個好嘅成績，甚至喺比數上邊都係一個大比數嘅拋離，即係類似係7-1啊、8-0啊、6-0啊各樣嘅情況。咁即係值得一提嘅咧，就係話其實我哋唔係冇能力去攞到可能炒佢40-0先咁樣，而係純粹係個規則上邊只能夠俾我哋攞咁多嘅分數，係啦。咁所以其實確實即係呢個成績都係一個意料之內嘅事。
善。教練啊，咁我哋成日都話要睇翻啊，究竟自己贏在乜嘢啦，或者要睇翻自己嘅優點在於乜嘢可以再加強啦。你又覺得咧嗱，除咗你講話啊，香港可能嗰個培育方面嗰個根基石會做得好啦，因為佢去入咗學校啦，多啲選材啦，咁可以揀更加好嘅運動員啦咁樣。咁仲有啲乜嘢係贏㗎啦？贏其他地方㗎啦嚇？嗱咁我覺得首先要即係贏嘅位置一定係個準備功夫，即係對於我哋嚟講，準備功夫就係最好嘅功夫。咁所以我哋嗰個前邊嘅鋪排啊，或者可能即係我哋由集訓以前都已經係點樣同我哋嘅教練去溝通，就係話我哋想令到香港嗰種嘅打法或者嗰種球風咧係向邊個方向走。咁已經喺呢個位置變咗，佢哋入去集訓隊嘅時候咧，好多嘢唔使再傾啊，即係好多嘢唔使再要磨合。好多時候就係佢已經明白我哋港隊將會出去用啲咩嘅方法去打。咁呢個位置都係一個我哋優勝嘅地方啦。咁第二咧就係我哋嗰個嘅戰術上邊嗰個思維咧比較高，因為我哋今次睇咧，其實好多時候對面佢哋外國嘅小朋友啦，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哋好多奇着，我哋咁講，即係好多突然意料之外嘅行動，即係估佢唔到嘅嘢。係啦，估佢唔到。咁另一方面，我哋睇咧就可能平時比較少一啲紀律上邊，或者可能即係戰術上邊嗰個嘅磨練，係啦。咁呢個位置一方面係確實令有時候咧都會嚇親我哋啲細路仔嘅，因為佢喺香港唔會見到呢啲波㗎嘛，突然間掉咗個波出嚟嘅，明明係冇乜意思嘅，但係有時呢啲位就會令到佢哋有少少可能始終細路仔啊嘛，即係嗰個心理就會可能有少少挫一挫。但係另一方面，當佢哋已經習慣咗原來對面係因為嗰個戰術嘅思維上邊唔係話太高，所以先有呢個行動咧，咁佢個人定翻，咁啊打翻自己嘅嘢出嚟，咁就已經順利好多啦。其實港隊嘅風格係啲乜嘢？係快啊，係掟嘅時候準啦，定係有啲乜嘢特別嘅風格？你可以形容下。嗱，我哋形容港隊嗰個打法咧，其實男仔可能公開啦，就另一款嚟嘅。咁我哋主要講咧，其實就係講女子，我哋公開啦，以至我哋細路仔咧，我哋嘅打法就係希望快，係啦，OK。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閃避球咧，佢係一個即係國際性嘅項目啦，喺而家。咁有時候我哋好簡單咁樣分，就係譬如西方人、東方人。咁我哋東方人有時嗰個叫做先天嗰個情況咧，就係唔係話個體格好大啊？即係你明白我哋個肌肉量啊，或者我哋啲體格唔會話真係好高大、好威蠻，係啦。OK，反而可能係即係瘦削啲，靈活啲咯，靈活啲冇錯，同埋可能諗嘢會叫做即係活躍啲，有呢個位置啦，即係我哋嘅觀察。咁西方人佢哋或者可能我哋見到外國嘅球員咧，佢哋啲小球員咧，佢哋確實佢哋嗰個掟波嘅力度啊，嗰個身體個反應啊，係真係都誇張嘅。係啦，即係我哋都諗緊究竟點樣令到香港或者我哋即係我哋亞洲嘅小朋友可以做到呢一個能力係啦。咁但係翻去就係我哋香港啦，自己嗰個嘅特色咧就係希望打快，打一個快嘅節奏，令到佢哋因為高大啊嘛，始終佢前後進退嘅時候就一定會即係有難少少係啦。咁變相呢啲位置我咪多啲破綻可以去進攻佢咯。咁當佢哋適應唔到個節奏嘅時候，我哋變相就可以擴大個優勢。係，但係其實咧，譬如我哋嘅小隊員咧，係咪都知自己成隊？譬如我哋嘅香港嘅球員嗰個嘅優勢同人哋嘅分別，佢哋係咪都理解清楚㗎？嗱，如果你話要每一個球員去理解清楚咧，可能有少少難度，因為始終我哋由 U18 去到 U12都當中一定有啲細路仔啦。OK， 咁但係我哋嘅方向就係點都令到佢習慣呢樣嘢先，係啦。OK， 如果佢咁我哋教練當然會講點解我哋要咁做，咁就希望我哋嘅小球員都有聽到，亦都了解啦。OK， 咁呢個位置唯有慢慢浸淫咯。其實喺香港都而家好多新興運動啦，有躲避盤啊，亦都有氣球啊，好多唔同嘅新興運動啦。咁有冇話其實點解覺得閃避球會係發展得算係比較成功，同埋喺國際上面真係打到一啲好嘅成績嘅原因啊？你覺得？嗱，我先講我哋打得好嘅原因先啦，或者即係發展得比較成功嘅位置。因為其實我哋閃避球咧，聽落好似係即係由美國即係歷史上確實嘅，由即係英國起源啦，跟住喺美國盛行啦，咁然後叫做喺全世界跟住就開始一齊玩。咁但係喺閃避球呢一個嘅運動上邊咧，同我哋香港人個淵源都頗大。因為其實我哋香港咧係2008年開始做呢個閃避球總會嘛。咁我哋世協啊，世界閃避球協會咧，即係嗰個國際組織，係2011年成立嘅。咁點樣出嚟咧？就係我哋香港聯同美國、加拿大幾個地方一齊搞呢個世協。所以我哋即係會長啦，阿 Brian 咧，就係其實而家都係我哋世協上邊嗰個副主席，係啦，都 keep 住去 run 緊我哋世界啦，以至亞洲、中國嗰啲嘅發展，閃避球嘅發展。
更甚咧，其實我哋而家眼前呢個波咧，就係阿 Brian 會長咧佢自己發明嘅。以前咧其實用嗰隻波咧係叫 rubber ball，咁就係一個橡膠球，比較大啦，攣落去咧都比較實嘅。雖然係攣得入去，但係都比較實。咁咪臨找實啲你講得啱，係啦。西方人可能係容易找多啲，因為佢哋手大啊嘛本身。咁變咗我哋 Brian 玩嘅時候咧，就覺得都唔係好益我哋啲人種喎，咁不如試下自己設計個波，又安全又更加快更加好玩，咁所以咧變咗推廣到成個世界，係啦，咁就而家國際賽啊，所有世錦賽都係用呢一款。哇，好勁啊！即係其實呢個係 Brian 去諗出嚟。即係其實係可以話係一個香港人嘅運動嚟㗎，因為我哋都對於呢個運動嘅投入度都好高，咁好多國家或者好多人發展，其實而家都係望翻我哋香港究竟點做。即係好多時候可能香港我哋有時都要觀察咗人哋做咩，我哋先去諗開始做唔做。但係難得喺一個運動喺呢一個小牛運動上面係我哋香港人做主導，係啦做主導，帶住其他地方去做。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我哋點解攞到一個好成績嘅原因，因為我哋係一個先驅或者一個即係創新者係啦。咁然後去到就係講話。啱啱個問題，啱啱個問題係點解我哋發展會比較成功，同埋點解即係會比其他新興運動喺國際上面有更加多嘅好成績？我覺得嗱咁，然後其二啦，就係點解我哋發展得比較成功咧？或者點解喺香港可能揾到比較多嘅小球員、潛質嘅球員咧？我自己睇可能我哋對比起其他新興嘅，譬如球類運動啦，即係可能我哋講棍網球然後巧固球或者可能 Kimbo 啦，有個劍球啦。咁我哋個情況就係咧。閃避球都有少個感覺係耳熟能詳，即係大家可能都聽到之後大概會諗到畫面係乜嘢，咁然後亦都見到即係我哋嗰個器具上邊都容易去安排，係啦，即係海綿波啦，有6粒，基本上你唔使話場地有啲咩好特別嘅要求，我哋用最大嘅場地都係一個排球場，咁你話就算可能喺學校嘅禮堂一個羽毛球場總之一笪空地上邊咧，我哋都可以進行到，咁變咗個門檻比較低啦，同時亦都非常之容易去上手，咁呢個位置都吸引咗好多小朋友去玩咯。係啊，同埋咧，我覺得 Iris 個趣味性咧係好強啊，因為你諗翻起咧，我即係細個嘅時候咧，唔好講喺小學裏邊啊，即係直情喺屋企嗰度都會同阿哥咁樣啦，係啦，即係揾啲嘢，總之唔係硬物啦咁樣，你吹個氣球又好，或者攞個羽毛球嚟掟對方，係啦，咁你跟住就會覺得哇左閃右避嗰下好刺激好玩啊嘛，追逐咁樣咧，我覺得個趣味性都係令到啲人玩咗之後咧係更加想繼續玩，或者想更加繼續閃咯，係咪啊？冇錯，係啊，即係我哋都唔想太早專項化，難得喺呢個運動上邊，其實佢用緊好多基本嘅動作技能，即係可能跑跳。即係擲係啦，即係一啲可能身體移動OK， 或者可能一啲操控性技能即係佢要拎住個波點樣手眼協調去瞄準。咁另外一啲即係可能反應上邊嘅係啦，亦都關於一啲可能平衡上面嘅技能喺閃避球裏邊都可以揾到。即係變相其實可能佢即使未必之後想繼續喺閃避球界發展係啦，但係佢呢一個運動可以幫到佢喺其他嘅運動或者可能即係佢個人成長上邊亦都即係有一個幫助。咁所以呢樣嘢都比較容易推入到學校，或者令到好多人可以願意去投入去玩咯。其實見到即係今次嘅青少年比賽有咁好嘅成績啦，總會有冇話真係想繼續即係落力啲再推廣，或者可能喺香港搞比賽，或者再參加多啲海外嘅比賽，跟住帶嚟更加好嘅呢個消息咁樣？咁當然啦，即係我哋都希望可以食住個勢，或者可能即係繼續發揮我哋都行先其他地方國家或者地區咁多步啦。咁我哋當然希望都繼續可以即係。呢個説好呢個香港故事啦，我哋咁樣講。咁然後我哋都目標咧嚟緊，其實喺2025年啦，我哋都會繼續參加亞錦賽嘅。咁但係呢一個係即係我哋成人或者公開組嘅賽事，咁呢個要交翻俾我自己去努力，去打係啦咁樣。咁然後我哋嚟緊都有一個世錦賽喺2026。係啦，咁就係世界閃牛錦標賽啦，都有聽聞咧，就可能會喺沙地嗰邊落戶，係啦，咁就去開始去嗰個比賽。咁嚟緊2027年咧世青賽，係啦，咁都希望有機會我哋香港爭取到搞嘅一個機會。咁其他國際賽事、本地嘅賽事，我哋當然甚至大灣區嘅賽事，我哋都希望可以去嘗試去發展落去。但係咧嗱，我哋話成年人咧，你叫佢即係搞好自己或者 tune 好自己個心理狀態咧，好似容易啲。但係小朋友咧，有時好影響佢嘅咧，就係話現場有一個歡呼聲又好，一個噓聲又好，或者對方頭先你講嘅一個意想唔到嘅動作又好啦，其實都會令到佢咧個情緒起伏或者個心情變化好大㗎喎。呢個即係作為總教練，你點樣去提醒佢哋咧？允兒好熟啊！對於我哋即係確實一定有出現呢樣嘢，即係好簡單啫嘛。可能嗰日啱啱瞓醒，然後唔小心俾人掟中一球，其實未輸㗎，但係有時候呢啲球員可能就已經
啲眼淚湧緊出嚟啦，係啦，流 OK 眼淚咯。咁嗱，但係其實老實講，我哋啲小朋友咧，因為都即係叫做經過訓練啦，係啦，啲情緒咧嚟得快，亦都走得快，係啦，咁變咗就係有時候我哋好在今次我哋嘅教練團啦 ，OK， 即係人手充足。咁另外佢哋即係好多謝球員對我哋嘅信任啦，都即係有時候可能我哋都慢慢同佢講翻個情況，氹翻，即係其實唔使擔心喎，明明我哋贏緊，其實有時候我哋贏緊可能清緊人哋蛋嘅，但係可能少少一個失誤咧，變咗佢自己好自責啊，可能即係覺得唔應該咁樣嘅，應該做得更好嘅，有時都會變咗諗多咗少少，咁我哋咪要解釋翻咯。咁同時間其實呢個位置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機會俾我哋啲球員，因為佢就係透過呢啲比賽，透過呢啲壓力，點樣訓練到佢哋有個抗壓能力咧，或者可能訓練到佢哋識得轉個故事去諗，係啦，轉個方向去諗。咁呢啲位置都係一個即係。我又唔係話希望唔會遇見，反而就係喺呢啲比賽裏邊，或者喺呢啲機會裏邊去遇見到，再成長咧，咁我哋更加開心。由細到大訓練做咁抗壓能力咁高，應該大個咗做一個運動員嘅心理質素係咪會更加強大？哦，係希望啦，即係唔好話淨係做運動員，可能做人如果有呢個抗壓能力，都對佢人生有幫助。係咁，其實玩閃避球啦，頭先都講啦，我覺得係全身都要用㗎，核心力量又要強啦，腳啦，咁跟住手嘅肌肉啦、協調性啦咁。咁喺平時一啲嘅即係訓練裏邊咧，點樣去幫佢哋加強啦？係咪其實操體能都係一個好重要一環咧？哦，一定重要。即係而家其實我哋即係先講成個世界，其實個運動個科學越嚟越專業啦，即係越嚟越多研究。咁我哋雖然我哋都係新興運動或者資源唔係話太充足，但係我哋都嘗試點樣可能令到運動員一個科學化嘅訓練。咁我哋訓練即係除咗技術上邊啦，即係佢一定係要練個人嘅技術啦、團隊嘅一啲戰術啦。咁之外咧，我哋都會去練一啲叫做S&C 即係 strength and condition， 我哋去鍛鍊佢哋肌力係啦。咁其實正如你話齋，好似我哋全身真係都要用，我哋 core 要穩啦 ，OK， 咁然後腳又要喐得快，亦都要有耐力喎。因為我哋一場其實論我自己打咧，我哋要打40分鐘嘅，20分鐘上下半場。咁另外我哋嘅上肢力量亦都要夠啦，因為我哋有好多投擲嘅動作。咁然後又講到防守嘅時候，你嗰個反應嘅時間係啦，身體嘅協調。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變咗我哋喺嗰個即係肌力訓練啦，我哋嘅體能訓練上邊咧，都有好多嘅位置要去做。Vivi 我發現咗一樣嘢，就係呢個運動又唔適合我打，因為太攰。你淨係專項訓練一樣先，你搞好你個跨欄先，同埋破咗呢一個唔好100米啦，我哋咧就120啦，或者跟住下個禮拜就130咁樣慢慢10級而上啦，俾啲信心自己做得到嘅。聽到啲太攰嘅嘢我就已經覺得好攰。你唔好諗住閃啊！雖然今日我哋介紹閃避球，我捉翻呢個 Iris 翻嚟啊！今日多謝晒咧，就係阿總教練啦，林子瑜啦，同我哋講咗咁多㗎。希望大家無論係咩年紀都好啦，其實都適合咧接觸下呢個閃避球啊！多謝大家。